入選叱咤我最喜愛女歌手最後5強嘅何韻詩喺拉票活動上突然上演宮心計，同楊千嬅及容祖兒交足戲。你知啦，樂壇好多是非啊，咁即係啲歌手與歌手之間又即係互相咁樣爭奪名利啦，咁同埋即係大家都有不和啦，同埋咧我又唔中意佢哋，佢哋又唔中意我啦，咁所以喺呢一度，我覺得我要表演我最強嘅事情咧，就係勾心鬥角，係啦，咁所以請你哋兩個配合我啦，同我攞針先。交戲啊，係好，唔係，企定先，係1、2、3，係咪開始咗啦？係啊，開始咗啦。開始。哇！反方向嘅，點解佢令？係呢個表演完啦，走啦你。係。你個死妹釘！我睇起你個樣，就知你想奪去我嘅名銜啦。等我將